聖誕就係要瘋狂食牛。今日啦就同大家嚟到荃灣廣場3樓嘅燒肉801，環境啦好有氣氛㗎，仲好舒適添。今日咧就食佢限定嘅聖誕新年燒肉套餐啦，每位咧都只係388，CP 值咧爆燈啦，而且咧呢個聖誕套餐咧你已經 OpenRice 訂座優惠咧288蚊咋。套餐嘅嘢食啊，簡直咧就係超豐富啊！而家同大家馬上分享。重頭戲嚟啦！呢個呢就係我嘅聖誕節套餐啦，睇下有幾多嘢食。套餐嘅嘢食呢超豐富啊，有赤蝦啦、日本熟成豚香腸、鹽味牛舌、黑毛豚無骨小扒、九州雞柳、黑毛和牛上肩肉、黑毛和牛牛腹柳小扒、牛板腱肉。哇！仲有唔少得嘅呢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味噌湯同埋日本嘅米飯啦。套餐啦，由清爽嘅801沙律開始，裏邊咧你會睇到咧有啲好香嘅紫菜啦，仲有啲蝦乾啦，同埋咧佢裏邊嘅蔬菜咧都好新鮮嘅喎。燒嘅時候咧，記得用中火慢慢燒，和牛咧5成熟咧就啱啱好噶啦，而且個油花咧又唔會咧燒得太多啦，又唔會化開，咁又唔會太膩，啱啱好。黑毛豚肉咧同埋雞柳咧，咁咧燒到咧燶燶地咧，咁啊更加好味道啦。加翻少少鹽或者檸檬汁咧，哇！呢一個味道咧香口。哇！咬落去嘅時候咧，好 juicy 啊，直情咧係入口融化，太好味啦！仲有喎，配埋呢個日本嘅米飯啦，同埋呢個味噌湯，填飽埋個肚，哇！加埋個甜品咧，簡直咧就係完美嘅配搭啊！一次過啦就可以食勻咁多個部位啊，簡直咧就滿足晒我所有嘅願望啦！全部食物啦都係高質素啊，咁嘅價錢簡直就係性價比高。節日就係要嚟燒肉801，無論係聖誕啦定係新年，快啲同朋友啦一齊嚟啦，慶祝下！